恭喜仲未喺橫琴買樓嘅朋友，你哋真係等到啦！依家咧呢個現樓嘅樓盤啊，早期高峰咧係賣到38000嘅，依家折後最低咧28000幾咧就可以攞低啦，而且係70年嘅純住宅啊！樓咧已經起好晒噶啦，依家淨係度做內部裝修啊，所以咧你辦好手續咧，差唔多就即時可以入住啦。呢套咧係94個平方嘅一個2房2衛嘅單位啦，做咗係一個雙套間嘅。嗱，呢個廚房咧出到嚟咧，仲有個生活露台啦，望呢啲都係一線冇遮擋嘅濕地嘅景觀嚟嘅。但係咧呢套樓咧有個特點係點咧？佢個層高咧係3.15米嘅。我依家身高1.8米，我跳高咧都摸唔到嘅呢度啊！睇到所有嘢咧，依家都係交樓標準啦。陽光咧都係曬到入嚟嘅，有一個內置嘅百葉窗啊！呢度係啊，因為呢度樓間距咧足夠闊，70年嘅純住宅，呢套係94個方啦。原價咧係38000嘅，依家折後最低嗰套咧28000蚊就可以攞低啦。首期咧為到30零萬啦，辦好手續咧基本上可以入住啦。咁呢個2房咧佢係做咗一個雙套間嘅，如果你覺得細嘅話咧，仲有一個面積段啦，係97平方嘅3房2衛啦，而且咧都係可以望呢啲一線冇遮擋嘅光景嘅。去到橫琴口岸咧，講緊咧亦都係10零分鐘嘅時間啦。OK， 我一直發順盤，直至到屏幕前嘅你哋都擁有位置。Thank you。